大家好，我係港人港菜推動會主席周國英喺度咧，我就衷心去多謝大家咁熱情去支持我哋清真文化、飲食文化嚇。咁我哋今年咧，我哋喺我哋嘅會務發展嗰度咧，我哋重點係推動呢個響應香港政府特首點樣推動呢個香港嘅清真國際中心。好啦，咁啊同時咧，我哋咧覺得未來咧，我哋應該係做更加多啲嘅工作，為除咗將我哋香港好嘅食材、好嘅廚藝，去推動一個香港旅遊發展。我哋希望能夠清真嘅文化，另外因為我哋喺一個融合嘅社會，香港嘅融合社會嚇，我哋今日咧我哋舉辦咗一齊合作舉辦咗個古爾邦節嚇，古爾邦節個精神係咩咧？分享嚇，同埋呢個你嘅去給予一個大家一個嘅呢個文化嘅嗰個氛圍嚇。咁我哋希望咧大家未來咧更加多嚇，更加多嘅呢方面嘅活動，咁我哋咧喺6月份，我哋都安排咗要搞個更加大型嘅一啲嘅品鑑宴嚇。咁我哋喺各行各業，我哋希望咧就係共同唔單止係餐飲業嚇，我哋希望咧旅遊業啦、傳媒啦、包括呢個公務員啦、教師啦，係嘛？即係各行各業教育界各方面，我哋希望聯會嘛，就集大家力量一齊共同去推動嚇。因為未來我哋要出海，我哋嘅文化要出海，產品出海。我哋廚藝都要出海